好唔好睇啊？見仁見智啊！咁樣實咗呢對都好睇嘅，唔好同我即係唔好，因為我就算喺我個 Facebook 裏邊咧，大家都問呢個 Apollo 18發生咩事，我唔知㗎，我淨係知道 Apollo 18咧係上喺我哋嘅地球軌道上邊咧，係同蘇聯嘅太空船咧作第一次嘅會合，去嘗試做將來嘅所謂太空站。17號咧喺上面做啲乜嘢咧？最後嗰個太空人咧翻嚟咧，佢係信咗教啊，好似係叫做 Akamijo。佢哋其實好想講好多嘢，咁但係有好多嘢咧就佢哋都係唔講得嘅。咁事實上咧，我又唔係影評，而家咧我利用呢個時間咧係同大家傾偈嘅啫。呢廿零分鐘咧，咁我個開始咧就係話套戲完咗啦，但係我好多謝你哋咧今晚同埋一齊睇戲嚇。同埋一齊睇呢個咁嘅壯舉咧嚇，就真係從來未人試過嘅。同埋而家你哋咁多隻眼咧望住都係喺前邊，套戲完咗啦就喺我喺度。咁我想唔想介紹呢個咁做乜鬼咧喺度啊？嗱，我都要講一講嘅，因為如果我咁肯定啦，你哋一定係睇過兄弟幫我講啲 UFO 啊嗰啲嘢，即係咁啦嚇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搞事嗰個人嚟嘅，就係兄弟幫嘅監製。